話㗎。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你嚟參加瑜伽。我係 Katie，咁我哋咧首先就坐好啲，坐直啲，挺胸而出，膊頭就喺個 hip 對上啦，眯埋雙眼一陣，留意呼吸。當你吸氣個肚脹大，好似氣球咁樣；當你呼氣咧個肚好自然咁樣落翻嚟，好似一個泄咗氣氣球。咁我哋喺呢度咧唞幾口氣，自然呼吸，全部係鼻吸鼻呼。我哋唔會 hold 住口氣唔唞氣，或者用個口唞氣。嗱，當你慢慢張開雙眼，我哋吸氣，雙手向上，反掌呼氣落翻嚟，一邊吸氣一邊呼氣，伸展脊骨，拉長下背後嘅肌肉，再做多兩下。我哋吸氣向天伸展，呼氣慢慢落翻嚟。最後一次，我哋吸氣，雙手向上，掌高啲，掌長啲，呼氣慢慢落翻嚟，手就擺喺大髀度。跟住我哋會伸展下條頸，耳仔向膊頭，伸直雙反手，同樣嘅手托住個頭就得，輕輕按低佢就得，拉長下頸旁邊嘅肌肉，唔使心急，唔使快，每個動作停留5口氣。我哋再唞多啖氣咧，就慢慢將個頭拉翻去中線，重複喺另外一邊，耳仔向膊頭，伸直雙反手，同樣嘅手托住個頭得，輕輕按低佢就得。如果你想眯埋雙眼咧，就可以眯埋雙眼聽我講，唔使心急，唔使快。我哋再唞多啖氣咧，就慢慢嚟翻中間。我哋喺中間係吸氣、呼氣就向右邊睇啦，去到你舒服嘅位，唔好出親隻嘅。另外一邊伸展，慢慢嚟翻中間，跟住下巴向天頭向，伸展下頸前嘅肌肉。吸氣嚟中間，呼氣下巴向住胸口，舒緩頸尾緊張，俾多啲位 C2 到 C7嘅幾節。慢慢嚟翻中間啦，跟住向右邊嘅胳肋底睇，微收下巴，眼向下望45度角。我哋喺度停留3、2、1，慢慢嚟翻中間，唞口氣先，跟住就向另外一邊嘅胳肋底睇啦，微收下巴，眼向下望。喺度停留3、2、1，慢慢嚟翻中間，跟住伸展下個膊頭，將手舉起，扮個身，另外手喺出面將佢拉近啲嘅胸口，下巴離開胸口，眼向前望。如果你膊頭痛或者有咩唔舒服嘅咧，膊頭就自己因住嚟做啦，唔好做得咁過火啊，唔好勞損自己。慢慢放翻開，同樣嘅手舉手擺手喺背脊後邊，另外手幫落去啦，盡量將手踭拉到去頭後邊，下巴離開胸口，眼向前望。我哋會喺度停留3、2、1，慢慢放翻開，飛out先，重複喺另外一邊，將手舉起，扮個身，另外手喺出面將佢拉近啲嘅胸口。又係啦，膊頭痛就因住嚟做啦。我哋慢慢放翻開，同樣嘅手舉手，擺手喺背脊後，另外手幫落佢啦，盡量將個手踭拉到去頭後，下巴離開胸口，眼向前望。如果你想喺身後邊扣住手指，就扣手指；扣唔到手指係冇問題嘅，盡量將對手拉埋啲。咁你亦都可以用你嘅瑜伽帶去幫你啦，例如啦，你就
喺後邊咯喎，就捉住你瑜伽帶，咁啊慢慢將手指行近啲，行近啲。我哋再唞啖氣咧，就慢慢放翻開啦，手就擺喺膊頭度，吸氣合埋，呼氣張開，盡量張開後邊雞翼個架，心肺空，幫助呼吸系統有問題嘅朋友，例如鼻敏感或者哮喘。嚟到中間呢個位咧，咁我哋就打個大轉啦，一邊吸氣一邊呼氣，盡量將個手踭拉埋啲，拉埋啲，反方向咁去。再嚟多個 round，咁就慢慢放翻開，手就擺喺大髀度。我哋吸氣，雙手向上，向天伸展。呼氣，我去咗，你去入，屈住下面嘅手踭，上面嘅手好似月光咁樣，眼向上望，望住個手板，好似照鏡咁樣，拉長下身旁邊嘅肌肉。我哋會喺度停留3、2、1，慢慢嚟翻中間。我哋喺中間係伸展嘅，呼氣就去另外一邊啦，屈住下面手踭，上面嘅手好似月光咁樣咯，眼向上望，刺激穴位拉筋。我哋會喺度停留3、2、1，慢慢嚟翻中間。我哋喺中間係伸展，呼氣就準備轉啦，攬緊啲自己，雙下手就搭喺雙下膊頭，後尾手攬住條腰。我哋會喺度停留幾口氣啦，按摩內臟，幫助消化排毒，拉下背後 lower back 肌肉。我哋會喺度停留3、2、1，慢慢將身拉翻直啦。咁喺中間咧，我哋係伸展嘅，呼氣就轉去另外一邊啦，攬緊啲自己，雙下手，雙下膊頭，後面嘅手攬住條腰。我哋會喺度停留3、2、1，慢慢將身拉翻直。喺中間我哋伸展嘅，呼氣轉啦。今次咧，雙下手就搭喺雙反大髀，後尾手擺喺脊骨後邊，或者攬住條腰，就唔好劈得太後坐。用前嘅手同埋呼氣嗰下，睇下你可唔可以再轉多少少，繼續按摩內臟。如果你有陣時係個肚好谷好脹、便秘、腰骨痛或頸痛咧，就不妨做多啲 twisting 嘅動作。好啦，而家我哋慢慢將身拉翻去中線，唔好放前嘅手，另外手好似月光咁樣，眼向上望，放翻低就重複喺另外一邊啦，雙下手，雙反大髀，另外手打個大轉，擺手喺脊骨後邊，用前面嘅手同埋呼氣下咧，睇下你可唔可以再轉多少少。就唔好戚親背後啲肌肉，或者戚親條頸。我哋會喺度停留3、2、1，慢慢將身拉翻直，唔好放前嘅手，另外手好似月光咁樣，眼向上望，望住手板好似照鏡咁樣，慢慢放翻低，手就擺喺大髀度，上身打轉，可以喐埋個膊頭。慢慢跨大啲，摸密脊骨。個頭係唔喐㗎，所以唔好揈到頭暈眼花。最後一個 round，
咁我哋嚟翻中間啦，唞幾口氣先，make sure你哋唔係頭暈眼花咧，就順反方向去啦。由小圈子開始先，慢慢跨大啲，可以喐埋膊頭，頭同頸係喐嘅。你個位呢度4個角落頭都去勻啦，warm up脊骨，最後一個 round。嗱，我哋而家嚟翻中間，跟住我哋吸氣，雙手向上向天伸展，呼氣由 hip 位嘅較挺胸而落，手指向前行，手踭離地，唔好耷頭，唔好駝背，唔好彎腰，頸同脊骨寫直線，盡量伸展脊骨，拉下背後嘅肌肉，開下 hip 位嘅較。慢慢雙手行去一邊，繼續伸展下身旁邊嘅肌肉。慢慢雙手行去另外一邊，伸展下另外一邊啦。好啦，我而家慢慢行翻嚟中線，坐翻好啲，咁啊拉下手巾啦，手板落地，手指向住你，手踭個位係向天。如果你舒服嘅話咧，就向後挨少少，伸展下 forearm。如果你覺得係好唔舒服、好痛，你就唔需要做，唔好勞損自己。咁我哋再唞啖氣咧，就慢慢放翻開啦。手腕運動，揸實拳頭，10次一邊，10次反方向。如果你成日咧做電腦嘅工作啊，或者咧打下手機咧，咁你都要間中咧就休息一下，做多啲伸展嘅活動，反方向。貼住手踭，揸實拳頭，前後10下。手指公向天，前後。轉下燈膽。跟住咧 shake， 好輕微咁樣，好似去廁所洗手冇毛巾或者冇紙抹手咁樣。你想揈翻乾對手，好啦，可以停翻落嚟。而家嚟一個好平嘅台面，準備做牛做貓，張開晒手指，手腕就喺膊頭下，膝頭哥喺脅對下，脊骨係自然嘅。我哋吸氣個肚落地，頭向上望，做牛。呼氣背脊向拱，收肚，眼向下望，做貓。咁喺度咧，我哋就做佢幾次啦。一邊吸氣，一邊呼氣，將動作同呼吸吻合，俾咗呢位脊骨同脊骨之間。做牛做貓亦都係可以幫助你舒緩腰骨痛。我哋做多2個 set 啦，吸氣係做牛，呼氣係做貓。最後一次，吸氣係做牛，呼氣係做貓。慢慢嚟翻中間，左右傾下佢先，舒緩手腕緊張。我哋吸氣中間，呼氣向右邊個穴位睇啦，收縮。吸氣嚟翻中間，呼氣另外一邊，盡量將個膊頭同個 hip 拉近啲，拉成英文字母 ABC 個 C 字。
再嚟多聲，吸氣嚟中間，呼氣向右邊睇啦，收縮，眼向後望。吸氣嚟中間，呼氣另外一邊啦，盡量將膊頭同個 hip 拉近啲，眼向後望。慢慢嚟翻中間，左右傾嘅先。嗱，如果你係膝頭哥痛嘅朋友咧，就可以用你嘅膝墊啊，或者墊啲毛巾啊，墊啲軟嘅嘢啦喺膝頭哥下。跟住嚟一個平衡式，做狗做雀仔，左腳同右手寫直線，前面手指公向天，後面啲腳趾向下，相反方向伸展，就唔好耷住個頭，頸同脊骨寫直線。我哋會喺度停留3、2、1，慢慢放翻低，左右傾佢先，舒緩手腕緊張。咁我哋會重複喺另外一邊啦，左手同右腳寫直線，前面手指公向天，後面啲腳趾向下伸展。收肚幾時都幫到你平衡。如果你覺得係難度高，可以放翻低後面啲腳。我哋會喺度停留3、2、1，慢慢放翻低，左右傾佢先。跟住嚟一個穿針引線，吸氣右手向天伸展，呼氣穿嗰個窿，右邊膊頭落地，左手可以伸直，或者攬住條腰，個頭係喐得嘅，全部身體嘅力就聚晒喺右邊膊頭，頭同頸好少力。如果你喜歡，可以伸直左腳，腳趾黐住地下。你膊頭痛或者膝頭哥痛咧，就自己因住嚟做啦，量力而為啊！今日做得幾多得幾多，唔好勞損自己。我哋再唞多唔氣咧，就慢慢放翻低，用左手撐翻你自己起身，嚟翻張好平嘅台面。咁我哋就會重複穿針引線喺另外一邊啦。Thread the needle， 吸氣，左手向天伸展，呼氣，穿舉個窿，左邊膊頭落地，右手可以伸直又得，攬住條腰又得。如果你喜歡，可以伸直右腳，腳趾黐住地下，或者凌空，全部身體嘅力就聚晒喺左邊膊頭，頭同頸係好少力嘅。如果你覺得係難度高，平衡唔到咧，就放翻低後腳。我哋會喺度停留3、2、1，然之後用右手撐翻你自己起身啦，去翻張好平嘅台面。咁我哋就準備起身，就去單多個位啦。屈住10隻腳趾，一撐咧，你就嚟咗一個單多，調轉咗個英文字母 V 字。踩單車、爬山、微屈膝頭哥，我哋喺度咧伸展脊骨，拉下背後嘅肌肉，開下蹶位嘅夾，拉下腳跟，腳眼運動，腳趾運動。而家我哋吸氣，上腳趾尖，伸展下你腳趾，呼氣。腳踭落地，再嚟多次，我哋吸氣上腳趾尖，伸展腳趾，呼氣，腳踭落地，去翻個調轉咗英文字母 V 字，慢慢向前行，嚟一個 forward bend， 10隻腳趾向前，hip 位咁闊，掂到地下，掂地下，掂唔到地下，捉住雙反手踭，或者腳後邊。唔好舉咗個 pat 出去 ，hip bones above ankle bones， 肚就晾喺大髀度，頭就喺心下邊。如果你覺得頭暈眼花，因為你有高血壓、低血壓或者耳水唔平衡咧，咁你就慢慢上翻嚟。我哋繼續喺呢度伸展脊骨，拉下背後嘅肌肉，開下 hip 位嘅夾，拉下腳跟。喺度停留3、2、1，好啦，我哋而家慢慢準備起身，叉住條腰先，慢動作。我哋吸氣去背脊平嗰個位，呼氣個脊骨一節一節咁樣上翻嚟，等你血壓調整。
上咗嚟之後咧，我哋就去 back bend 去 counter 啦。喺身後邊扣住手指，拳頭向下，離開身，下巴向天，頭向後。我哋而家唔係舉咗個 hip 去前面嘅，膊頭再 hip 對上，挺胸而出。你而家感覺到後面雞翼嘅架係張開緊，張開心肺胸，改善姿勢，調理甲狀腺，因為下巴向天，頭向後，伸展下頸前嘅肌肉，同埋舒緩頸尾嘅緊張。好啦，慢慢放翻低，揈下先。而家嚟一個 crescent moon， 10隻腳趾向前，我哋吸氣，雙手向上，合掌，放開第二隻手指，掌高啲，掌長啲。呼氣，我去左，你去右，我向住你，我係做你塊鏡嘅，就唔好舉咗圈去前面或者後邊。條頸 OK 咧，就眼向上望，盡量拉長下身旁邊嘅肌肉，但係就唔好扯到抽筋。我哋吸氣喺中間伸展，呼氣另外邊，刺激嘅位拉筋，條頸 OK 咧，就眼向上望，伸展，第一個 side bend。我哋吸氣嚟中間啦，伸展，呼氣去另外一邊，放開下面嘅手，上面嘅手好似月光咁樣，眼向上望，睇住上面嘅手板好似照鏡咁樣。再頭啖氣，慢慢嚟翻中間，喺中間我哋伸展，呼氣另外一邊啦，放低下另外一邊嘅手啦，上面嘅手好似月光照鏡啦，睇你可唔可以再落低少少。慢慢嚟分中間，喺中間我哋伸展，呼氣咧就拍打雙把膊頭啦，就唔好 lock 死收哥。帶啲柔軟度去個脊骨嗰度，拍打雙反嘅 hip 啦。好啦，慢慢嚟翻中間，咁我哋就準備我哋嘅拜日式 A 款，喺隻嘅前面，大腳趾公黐埋，腳踭分開，腳邊同隻邊係 parallel。我哋吸氣，雙手向上，合掌，抱腰，呼氣，有啲我哋就隻平腳前，眼向前望，你雙手落地，開右腳向後，跟住左腳重心向前啦，做塊好直嘅馬，唔夠手力，不如來收個，夾住手踭，一口氣咁樣望。我哋吸氣，撐開自己起身 ，cobra， 做蛇又得啦，做 up 都得，膊頭鬆弛，眼向上望。呼氣，你可以去翻膝位嘅位，屈住十隻腳趾咧，一撐就去咗單腳啦。咁我哋會喺度咧停留5口氣，張開晒手指，第二或者第三隻手指向前，對腳係2個拳頭位嘅闊，唔好太開，唔好太埋，耳仔喺手臂旁邊，對眼睇住啲腳趾。好啦，而家我哋眼向前望啦，大步啲行翻上去。開始嘅位，我哋吸氣個背脊係平嘅，呼氣雙手落地，微屈手角，吸氣雙手向上，合掌，咬腰，呼氣雙手擺翻低喺身旁邊，做翻座大山，繼續吸氣，我哋雙手向上，合掌，咬腰，呼氣好似跳水咁樣啦，挺胸而落。吸氣，個背脊平嘅，眼向前望，呼氣，雙手落地，開左腳向後，跟住右腳，重心向前啦，就唔好唔上唔落，手踭向後，夾住身，好似雞翼咁樣，一口氣落，撐翻自己身，做蛇又得，做 up 都得，
呼氣，可以去翻膝頭哥嘅位，一屈住實嘅腳趾咧，咁你個單腳就係100分㗎啦，少少調整5口氣，盡量推走張脊。你可以踩單車、爬山，膊頭 external rotation， 手踭裏面嘅位 internal rotation。而家我哋第一個 Warrior One 喺右邊，吸氣，右腳大步啲攬上右手，左腳45度，腳踭對腳踭，hip位向前，雙手向上抱住波，掌心對掌心，手指尾微屈，膊頭鬆弛，眼向上望，就唔使舉到個頭咁高嘅。前面膝頭哥90度，腳眼對上啦。第2同第3隻腳趾中間咧，唔好咬出或者咬入。放開雙手喺身後面扣住手指，每個動作5口氣，挺胸而出，少少咬腰。如果你係 OK 嘅話，就可以眼向上望，就唔使舉到個頭咁高嘅。而家我哋伸展下膊頭嘅腳啦，張開心肺胸。改善姿勢，調理甲狀腺，同埋伸展下條頸。咁喺度咧，我哋就張開去 Warrior Two 啦，手就擺喺胸前，一拉開去咧，手同地下 parallel， 唔會話一隻手高一隻手低，亦都唔係向前傾坐低，對手有力，掌心向下，望住前嘅手指。咁跟住咧嚟個 extend side angle 啦，右邊嘅手臂輕輕落喺右邊大髀。左手向天伸展啦，眼就望住上面手指公，唔好最好都力喺前嘅大髀，上面手就喺12點鐘個位。而家慢慢將上面嘅手打風車去一轉啦，去1點鐘嘅位 ，diagonal stretch， 伸展下左邊嘅身，對腳係冇轉嘅。慢慢將上面嘅手攬住條腰，搭落去雙反大髀，上面嘅膊頭張開，眼向上望，強化大髀啲肌肉去支持膝頭哥運作啦。如果你係膝頭哥痛，慢慢咧就將前嘅手反掌啦，去 reverse warrior 啦，前面嘅手板又係好似照鏡咁樣啦。你而家感覺到右邊嘅身係伸展緊嘅，呢個係 side bend， 唔係 back bend。慢慢放翻開，去三角形。咁我哋可以收細啲嘅馬步啦，但係如果你馬步已經好細咧，就唔好再收細啦。並咗 hip 出去，兩隻腳前直，手就喺膊頭位，呢個向前傾啦。去到你唔好再去個位，雙手打風車轉啦。下面嘅手6點鐘，上面嘅手12點鐘，膊頭對膊頭，兩個手板向出，條頸 OK 就眼向上望。如果你腳跟好緊咧，就微屈前嘅膝頭哥。如果你可以伸直前嘅膝頭哥咧，就 lock 死前嘅膝頭哥啦。慢慢上翻嚟。一個 revolving triangle 啦，左手就擺喺大腳趾嗰邊啦。咁我通常就用磚頭去駁長我嘅手啦，將個身轉晒去右邊啦，右手向天伸展，眼向上望，就唔好戚親背後嘅肌肉。再唞啖氣咧，就慢慢放翻開。而家嚟一個金字塔，可以收細啲馬步，hip位向前，我哋吸氣挺胸而出，呼氣由 hip 位去搞，慢慢落嚟啦，頭就向住膝頭哥，掂到地下，掂就張直啦，掂唔到咧，手就擺腳面前面，或者捉住你磚頭，個磚頭有3個唔同嘅高度，頭向膝頭哥，兩隻腳都係直嘅。我哋會喺度停留3、2、1，慢慢上翻嚟。而家用你隻嘅打橫去多特斯嘅位啦，腳趾同膝頭哥向住隻嘅角落頭，手就擺喺胸旁邊，
掌心向前，吸氣上，呼氣落，上上落落，唔係前前後後，微收尾龍骨，膝頭哥唔好裹腳趾，對手有力，眼向前望，而家插埋對手啦，落嚟嗰陣時咧，雙手向下啦，上嚟嗰陣時咧，雙手向天啦，伸展做多佢幾下，一邊吸氣一邊呼氣。再做多2 set 啦，你咧就當後面有埲牆啦，咁你就喺度上上落落，咁你就會舉咗個 pat 出嚟啦。慢慢放翻低雙手，咁而家我哋重複所有嘢喺左腳啦，咁我哋就左腳前右腳後啦，前面膝頭哥90度，就唔好過咗，你一過咗咧就好容易勞損膝頭哥。膝頭哥就喺腳踭對上，第2同第3隻腳接挨，唔好拗出拗入。後腳45度，你而家睇張隻咧，你係 heel to heel 或 heel to arch， 雙手向前啦，抱住個波，掌心去掌心，手指尾眉骨，眼向上望，唔使舉到條頸度，亦都唔使話向天伸展嘅，你膊頭鬆弛，每個動作停留5口氣，而家放開雙手啦，喺身入邊扣住手指啦，拳頭向下離開身，挺胸而出啦。你可以咬喉咧，就少少咬腰，張開心肺胸，改善姿勢，調理甲狀腺，因為你下巴向天，亦都係伸展一條頸啦。嗱，而家我哋咧張開雙手啦，手喺胸前啦，一打開去咧，手同地下 pat 啦，唔係一隻手高一隻手低，亦都唔係向前傾。Warrior 2，對手有力。如果我嚟撳你，你係反彈我，望住前面中間嘅手指，我哋會喺度停留3、2、1，慢慢放翻去，左面嘅手臂輕輕望起左面大髀，右手向天伸展啊，望住上面嘅手指公，12點鐘個位，唔好聚好多力喺前面嘅大髀。我哋慢慢將上面嘅手咧打風車轉啊，成一直線。Diagonal stretch， 上面掌心向下，就唔好污咗去中線啦，企穩啲。上面手喺11點鐘個位，伸展，對腳係冇轉嘅。好啦，而家上面手咧攬住條腰啦，搭落去相反大髀，盡量將個身張開，條頸 OK 咧，眼向上望。喺度咧，我哋就去 reverse warrior 啦，前面手反掌，後面手已經攬住條腰啦，望住上面手板，照鏡，好似個月光咁樣。而家感覺到個左邊身係伸展緊嘅，呢個係一個 side bend， 唔係 back bend。慢慢放翻開，去三角形啦。嗱，如果你係大馬步，你就可以收細啲嘅馬步；如果你個馬步已經好細咧，就唔好再細啦。揈咗個 pat 出去，你一揈個 pat 出去，兩隻腳前直，手就喺膊頭位，向前傾啦，到你冇得再去個位，雙手打風車轉。下面手6點鐘，上面手12點鐘，膊頭對膊頭，兩個手板向出。如果你可以伸直前嘅腳咧，就 lock 死前嘅膝頭哥啦。如果你腳跟好緊，咁當然係可以微屈前嘅膝頭哥啦。慢慢上翻嚟，第一個 revolving triangle 啦。呢個右手擺喺大腳趾公嗰邊啦，我用磚頭去駁長我嘅手，將身就轉去左邊啦。左手向天伸展啦，唔好擠親條腰。兩個三角形嘅動作咧，都係伸直前嘅一隻腳嘅。慢慢上翻嚟，個
金字塔啦，收細啲嘅馬，腰位向前，吸氣雙手向上，向天伸展，呼氣由腰位夾挺胸而落，頭就向住收降，掂到地下掂地下，掂唔到地下手擺喺腳面前。慢慢上翻嚟，然之後將後腳踏翻上前。我哋嚟翻呢個大山嘅位啦，手就擺喺身旁邊，掌心向前，眯埋雙眼一陣。對腳咧就係 hip 位咁闊啦，唔好擘得太大啦，10隻腳趾向前。而家我哋揸實個鼻頭，吸氣膊頭向耳仔，我哋好緊張好緊張，呼氣。放鬆一切啦，再嚟啦！吸氣，膊頭向耳仔，好緊張我哋，嘆口氣出嚟，繼續做多2 set啦。嗱，我哋知道點樣帶領緊張嘅身，我哋亦都知道點樣去放鬆自己啦。最後一次，吸氣，膊頭向耳仔，好緊張啊！呼氣，放鬆一切，停佢先。咁我哋就坐翻低啦，咁繼續做我哋坐嗰啲動作。如果你要飲水咧，就飲啖水。腳板底對腳板底，雙手捉住佢，腳眼左搖右擺，揾到你嘅股骨。蝴蝶咁樣飛佢10下8下，開緊腰位有間，將腳踭拉近你嘅身，捉住大腳趾公或者成隻腳。我哋吸氣引體上升，呼氣由腰位有間挺胸而落，手踭就擺喺腳嘅出面，下巴離開胸口，眼向前望，唔好耷頭，唔好駝背，唔好彎腰，係個肚落低啲，跟住個胸落嚟啦，亦都唔係死扯自己落嚟，用力吸氣呼氣嗰下咧，就幫你再落低少少啦，入邊吸氣，入邊呼氣。我哋會喺度停留3、2、1，慢慢上翻嚟。咁你咧就唔使成日諗住話要落幾多先係標準咧。每個人嘅體能啊，嗰啲身形都係唔同嘅。咁我哋咧就近啲練，咁你就會覺得係強壯啲同埋柔軟啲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做乳撥咁樣啦，90度90度 ，hip 位用闊，手就擺喺身後邊。嗱，手指向住腳趾還是手指向後咧，就睇下你邊樣舒服啦。左搖右擺，開下 hip 位有夾，伸展下個 hip flexor。膝頭哥唔使掂到張隻，個 pad 可以離地。好啦，而我哋兩個膝頭哥就去晒右邊啦，張開佢90度90度，你可以收細啲，但係個 pad 咧一定要坐翻低。如果你舉咗個 hip 上嚟咧，你就感覺唔到呢個大髀呢嚿肉同埋 hip 嘅夾係伸展嘅。望住相反方向，我哋而家會喺度停留3、2、1，慢慢上翻嚟，左搖右擺先，開下 hip 位有夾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兩個膝頭哥咧就去晒另外一邊啦，張開佢90度90度，個 pad 坐翻低。你而家感覺到呢個大髀個肉同埋 hip 個夾係伸展緊，望住相反方向，唔好劈得太後坐，因為劈得太後咧，其實係辛苦啲。我哋會喺度停留3、2、
慢慢嚟翻中間，伸翻隻腳蹬下佢，撥走 pat 嗰啲肉，手就擺喺身旁邊，下巴離開胸口，眼向前望。呢個係叫做 staff pose，STAFF。而家準備嚟一個兩隻腳嘅 forward bend，我哋吸氣引體上升啦，伸展，呼氣由 hip 位個較挺胸而落，手就好快過到啲腳趾噶啦，捉住腳任何部位啦，下巴離開胸口，眼向前望，唔係頭中晒落嚟嘅，係個肚要落低啲，所以我哋吸氣準備呼氣，個肚要落低少少啦。咁你哋都可以用你瑜伽帶啦，幫你去進入一個更加正確嘅動作啦。吸氣準備呼氣向前啦，唔係死扯自己落嚟嘅，就係幫下你。如果你腳跟好緊咧，可以微屈收個。我哋會喺度停留3、2、1，慢慢放翻開。而家嚟一個一直嘅 forward bend，攞開左腳，離開右腳，撥走 pat 嗰啲肉，前面嘅腳趾向天。我哋吸氣，雙塊手舉起，呼氣又係啦，由 hip 位較挺胸而落，捉住腳任何部位，眼向前望。吸氣準備呼氣個肚落低少少。吸氣準備呼氣，肚落低少少啦。肚落實先，跟住個胸頭係最後。而家我哋唔係頭向膝頭角，最緊要頸同脊骨寫直線，咁你就保持一個健康強壯嘅脊骨，希望咧就可以幫到我哋以下落嚟要走嘅道路啦。慢慢上翻嚟，嚟個 seated twist，將嗰隻腳擺喺嗰隻腳出面，雙反手，雙反大，另外手打個大轉住，擺手一隻嗰度，就唔好劈得太後坐。用前面嘅手同埋呼氣一下，你睇下可唔可以再轉多少少？前面嘅腳趾向天啦，拉埋腳跟啦。我哋會喺度停留3、2、1，慢慢將身拉去相反方向啦。Counter twist， 屈住手踭咧，多啲位落嚟。前面腳咧腳踏實地，咁我哋繼續拉下背後 lower back 肌肉，身旁邊嘅肌肉喺度停。留3、2、1，慢慢上翻嚟啦，收翻隻腳蹬下去，就重複喺另外一邊啦。One leg forward bend， 撥走 pat 嗰啲肉，前嘅腳趾向天 ，hip 位向前，伸展雙反手，由 hip 位較挺胸而落，捉住腳任何部位，下巴離開胸口，眼向前望，吸氣上呼氣，肚落低少少。而家唔好中晒頭落嚟，個肚來先，跟住個胸頭係最後。你唔使緊張話要落幾多先係標準，因為每個人嘅體能啊嘅身形都係唔同啦，經驗又唔同啦。咁我哋要開咗 hip 位個教先可以再進一步，慢慢上翻嚟。而家嚟個 seated twist，將屈住腳擺喺直嗰隻腳出。如果你喜歡，可以屈埋下隻腳，兩個 pat 坐翻低，兩隻腳都喺個地嗰度，雙反手，雙反大髀。嗱，如果你呢個覺得係好緊啊，做唔到啊，好辛苦，就伸翻直下面嘅腳啦。另外手打個大轉，擺手一隻喺後邊，坐翻好啲。我哋吸氣準備呼氣，慢慢轉，連條頸都轉埋。我哋喺度停留3、2、1，慢慢將身拉去相反方向 ，counter twist， 屈住手踭多啲位落嚟，前面腳踏實地啦，拉下背後 lower back 肌肉，身旁邊嘅肌肉，我哋會喺度停留3、2、1，慢慢撐翻直起身，伸翻直隻腳，蹬下佢。而家嚟一個 boat pose。下船，撥走 pat 啲肉，屈住兩膝頭哥，手就擺喺膝頭哥下，上嚟腳趾尖，準備好之後舉起隻腳。我哋會喺度停留10、9、8、7、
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啦，慢慢落翻嚟，再嚟多次啊！繼續挑戰自己去做條船啦，舉起啲腳啦，你繼續托住都得，或者放開手都得。我哋會喺度停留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啦，慢慢落翻嚟，蹬下佢啦。咁喺度咧，我哋就慢慢落嚟啦，瞓喺度做瞓喺度嘅動作。如果你要飲水咧，就飲啖水先，你先瞓喺度。屈住兩手過嚟，你脊骨好自然咁樣落翻嚟，貼翻背後位，手就擺喺身旁邊，掌心向下，全部瞓喺度做嘅都係下巴向住胸口，唔係話下巴黐住個胸。我哋準備做一條拱橋，屈住兩手角，兩個膝頭哥咧就兩個拳頭咁闊咧，即係磚頭咁闊，就唔好擘太大。腳踭行近啲手指尖，撳實張脊，吸氣個 hip 離地，挺胸而出，呼氣個脊骨一節一節咁樣落翻嚟，就唔好舉咗個肚上去啦。你脊骨應該係自然嘅，一邊吸氣，一邊呼氣，繼續收肚，收下大髀啲肌肉，收下個 pat。強化前面腹肌同埋 lower back 肌肉，去支持呢個腰骨啦。尤其是你係腰骨痛，咁我哋就要支持脊骨，希望你脊骨又健康又強壯。我哋而家加插埋對手，吸起雙手向上，仙人掌嘅手啦，手指甲向地，將個 pat 舉高，呼氣，雙手同埋個 hip 落翻嚟。繼續做多佢幾次。當你上嚟嘅時候，啲力就去晒膊頭度，頭同頸好少力，下巴就差唔多黐住胸口，調理埋甲狀腺。我哋喺度咧，再做多3、2、1。慢慢落翻嚟啦。咁我哋咧喺度咧，左搖右擺咁樣啦，魚活式，繼續開下 hip 位㗎，個 hip flexor，尤其是你坐得耐或者個 hip 好緊，咁就不妨做多啲魚活啦。而家我哋咧兩個膝頭哥就去晒右邊啦，張開佢90度90度。呢個左邊嘅腳可以離開去脊嘅出面。嗱，你可以喺度啦。如果你喜歡再多啲 stretch， 就出嘢個浪腳咁樣，將裡面呢個大髀咧壓低少少。你而家感覺到左邊大髀個肉係張開緊 hip 位㗎。咁我哋要強化大髀啲肉同埋成對腳咧，去支持膝頭哥嘅運作。尤其是你係膝頭哥痛，因為膝頭哥裡面咧係冇肌肉㗎，只係啲經絡㗎咋。好啦，慢慢放翻去，繼續繞撥咁樣啦，左搖右擺。準備好之後啦，兩個膝頭哥去晒另外一邊啦。呢個右腳可以行出嚟脊嘅出面。嗱，make sure 個 pad 係坐翻低，唔好夾咗個 pad 上嚟。如果你想再多啲 stretch， 再多啲伸展咧，就出嘢腳、浪腳咁樣擺喺裏面嘅大髀，將佢壓低啲、近啲張脊。你嘅即刻感覺到呢個大髀嘅肉同埋呢個架係張開緊嘅，唔好勞損自己啲關節或者肌肉。如果你覺得痛嘅話，好唔舒服咧，就慢慢走翻出嚟㗎啦。好啦，慢慢放翻開，伸翻直對腳啦，蹬下佢，跟住舉下對腳啦，左邊腳趾向天，慢慢將呢個右腳咧帶動佢上天花板，手就擺喺膝頭哥後邊啦。
可以屈住左嘅手角，腳眼運動，前前後後，左左右右咁樣帶啲柔軟度去個腳眼度。咁啊，希望你唔會咁容易拗柴。喺天花板畫下圓圈，5次一邊，5次反方向，反方向去啦。而家雙手拉高啲，頭掏空離地，頭向收角，拉腳跟。你覺得有 stretch 就得噶啦，唔使做得咁過火。make sure 你頭、臀、頸、膊頭都唔係帶好多緊張。慢慢個頭落翻嚟先，雙手擺翻低喺心旁邊，好慢咁樣用腹肌嘅力將個右腳放翻低喺張脊嗰度，落咗嚟之後蹬下佢，咁啊重複喺另外一邊，右邊腳趾向天，左腳慢慢用腹肌嘅力帶動佢上天花板。你可以屈住右腳啦，支持脊骨，雙手攬住左邊手角後邊。前前後後，左左右右咁樣喐喺個腳眼，去水腫，帶啲柔軟度去腳眼嗰度。咁喺度咧畫係圓圈，5次一邊，5次反方向，強化腳眼，等你唔會咁容易拗柴。而我哋反方向去啦，轉佢5下。雙手拉高啲，頭掏空離地，頭向收角，拉腳跟。咁我哋會喺度停留3、2、1，慢慢個頭落翻嚟，雙手擺翻低喺身旁邊，好慢咁樣用腹肌嘅力將隻左腳放翻低喺張脊度，落咗嚟之後蹬下佢，撳實張脊。雙腳上天花板，攤平個腳板，等啲血倒流翻去個心嗰度，拉腳跟。當你有咗好嘅血液循環咧，有好多改良嘅現象，例如增強免疫系統功能，改善睡眠質素，幫助消化排毒。而家我哋雙手拉高啲，或者捉住大腳趾公，頭掏空離地，頭向收角，尾龍骨都離埋地，唔好太緊張喺頭、頸同膊頭。我哋會喺度停留3、2。嗱，如果你捉唔到腳咧，係冇問題嘅。咁我亦都喺度示範咧，你可以用你瑜伽帶去幫你，咁你咪可以好容易咁樣做到呢個拉腳嘅動作。好啦，慢慢放翻開啦，然之後咧撳實張脊啦，好慢咁樣將雙腳放翻低喺張脊嗰度，落咗嚟之後蹬下佢。而家嚟一個大腸排毒放屁式喺右邊，雙手攬住右邊手角，吸氣放鬆，呼氣拉緊，左邊腳趾向天，唔好死挫自己，一邊吸氣一邊呼氣，對自己好啲，唔好勞損內臟。咁你可能口氣出嚟啊，或者放屁咧，都係自然生態，因為我哋按摩緊右邊嘅內臟，大腸 ascending colon 排毒。右手擺喺右邊手角，打轉轉，5次一邊，5次反方向，反方向去啦。做完咗5次之後咧，我哋就嚟一個 spinal twist。呢個右腳就落喺左邊大髀，用左手將上嘅手角嚟拉近啲地下啦。呢個右手咧就擺喺地下度啦，膊頭位掌心向下，條頸 OK 啦，就望住右邊啦，淨係個 pat 離地嘅咋，上身全部都係黐住張脊，條頸 OK 咧就望住右邊啦。
扭毛巾咁樣扭下背後啲肌肉，支持脊骨，尤其是你腰骨痛。咁我哋再唞啖氣咧，就慢慢將個身拉翻正啦，伸翻直對腳，蹬下佢。咁啊，重複呢個大腸排毒放屁式咧，喺左邊，雙手攬住左邊嘅手膊，右邊嘅腳趾向天，左腳做緊放屁式，右腳做緊拉腳跟，一下一下咁樣嚟，唔使心急，唔使快，亦都唔係死挫自己。左手就擺喺左邊手膊，打轉轉，5次一邊，5次反方向，按摩緊左邊 hip 位嘅架，由我哋反方向去啦。跟住嚟一個 spinal twist， 左腳落喺右邊大髀，用右手即係雙塊手咧，將佢收入個拉近啲地下。左手咧可以擺喺地下，膊頭位，掌心向下，望住相反方向，淨係個 pat 離地嘅啫。扭毛巾咁樣扭下背後嘅肌肉，俾多啲位 L4、L5個位置。我哋會喺度停留3、2、1，慢慢所有嘢拉翻去中線，伸翻條腳，蹬下佢。跟住屈住兩個手膊，雙手攬住兩個手膊，打轉轉，5次一邊，5次反方向，按摩背後 lower back 肌肉，sacrum 嗰個大三角骨喺 hip 位嘅部位裏面。而家我哋反方向去啦。好啦，慢慢啦，碌翻嚟中間，雙腳朝天，嚟個 happy 啲，手就擺喺腳板底上面啦，將佢噏低啲，手個拉近啲，架笠底，左搖右擺，按摩晒成個脊骨，成個背脊，開下 hip 位個架，拉下內側。慢慢碌翻嚟中間，合翻埋對腳，雙手擺翻低喺身旁邊，好慢咁樣將雙腳放翻低喺張脊嗰度，落咗嚟之後蹬下佢，腳板底對腳板底，膝嗰個張開佢攬埋啲，放翻低個脊骨，貼翻背後個位，雙手擺喺身旁邊，掌心向下，眯埋雙眼，下巴向住胸口。帶翻慢啲呼吸，準備休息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就帶領你去 Shavasana 啦 ，relaxation， 張開雙腳，腳板好自然咁樣攤開，雙手離開身6至8寸，掌心向上，微屈手指，好似揸住嚿豆腐咁樣，眯埋雙眼，放開牙骹。條脷好自然咁樣喺上顎落翻嚟，喺呢度咧，我哋就唔好諗嘢，個腦係一片空白，放開晒所有煩惱、唔開心嘅嘢、以前發生嘅嘢，咁喺度咧，我哋就留意呼吸。當你吸氣嘅肚脹大，好似氣球咁樣；當你呼氣個肚好自然咁樣落翻嚟，好似個泄咗氣氣球。我哋喺度唞幾口氣。好啦，如果我哋慢慢叫醒自己，喐啲手指腳趾、手腕同埋腳眼，合翻埋對腳，個頭左右咁樣轉下。吸氣，雙手向上，伸直晒腳趾，全身嘅伸展。呼氣，雙手擺翻低喺身旁邊，再嚟多次。我哋吸氣，雙手向上，伸直晒腳趾，咁一企就脹埋，全身嘅伸展。
呼氣雙手擺翻低喺身旁邊，跟住屈住兩手膊，舉起右手打側瞓，碌去右邊，等你血壓調整，嬰兒式。你準備好之後，用上隻手撐翻起自己起身，坐翻好啲，舒舒服服咁向住我。咁喺度咧，我哋合掌喺胸前，好多謝大家嚟參加，分享瑜伽之樂，亦都俾機會我帶領你。Namaste。